大家好啊！咦？點解一個腸粉有兩碟？因為唔同味道咯。大家想知道點做咩？咁啊，睇下跟住落嚟我點做咯。嗱，時間有啲長啊，不過呢，大家睇晒之後，我保證大家100%可以做到酒樓風味出嚟嘅，包括埋點樣煎蛋皮煎得靚啊！好啦，去片啊喂，流口水嘛，正啊喂！好啦，大家下午好啊！咁呢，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呢？好簡單，大家可能連聽都未聽過嘅，不過呢，好簡單。咁啊，而家既然下晝啊嘛，梗係下晝揾食時間啦。咁我都講過，我哋屋企嘅習慣呢，就係通常呢中午呢就唔食飯嘅，喺屋企嚟嘅嚇。咁啊，一係就即係唔開餐啦嚇，咁啊即係唔開煮啦。咁啊，一係就食翻隔夜飯。一係咧就炒粉食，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道大家好想食，但係咧原來可以有呢個做法嘅。咁我唔知道大家咧就有冇成日咧都想食呢個XO 醬炒腸粉啊？咁啊上新酒樓都好想食，咁啊但係有啲人咧有啲朋友咧就食唔到辣㗎噃，咁有咩辦法去解決啊？其實係有嘅。唔一定要辣先叫好食嘅，因為 XO 醬入邊咧，其實佢係蝦米啊、元貝嗰啲有嗰啲材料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混合咗呢個係江浙一帶嘅風味，但係同時間咧，亦都係一個非常地道嘅我哋香港人先會做嘅方法。咁點解我會話香港人先會做咧？咁啊，如果講做生意嚟計啊，除咗大家去飲茶會食到煎腸粉之外，或者 XO 醬炒腸粉之外咧，其實咧一般嘅食肆係好少會提供，特別會提供咧就係呢個炒腸粉嘅，即係豬腸粉啊，香港即係嘅特色食物之一啊。豬腸粉咪係香港特色食物，梗係啦，因為香港嘅豬腸粉咧係個個學生時期都會食過嘅一個食物嚟嘅，大家話係咪啊？撈豬腸粉混醬撈豬腸粉係咪啊？咁雖然咧呢個係粵菜，即係廣東廣州咧就都流行，即係都會有人食咧呢個豬腸粉，但係唔會好似喺香港食到咁瘋狂嘅，賣到周街都係嘅。OK，咁啊，所以呢個就係香港嘅特色食物。咁好啦，嗱咁咧就豬腸粉，首先咧我而家介紹下材料先啦。嗱，咁啊我盡量啦，盡快啦。OK，咁咧。今日咧，我呢個咧就係，講咗咁耐，到底呢度你咩葫蘆賣咩藥啊？唔好多時間啦。咁咧，呢個係咩嚟㗎？蝦皮。大家睇咗我嗰個上海粗炒未啊？上海粗炒嘅特色其實就喺蝦皮油嗰度。咁如果冇蝦皮油嘅話咧，就買呢個蝦皮啊。咁呢個叫咩蝦皮咧？呢個咧就係舟山蝦皮，嗱，認住佢個樣啊，白白地嘅，咁啊好便宜嘅啫。呢度咁大包，我已經係開咗封2次噶啦。咁咧都係20蚊嘅啫。咁啊，大家去街市糧油鋪有得賣噶啦。咁如果大家咧即係買咗翻嚟之後，可以即刻製作咧呢個蝦皮油嘅。咁但係如果冇製作到蝦皮油，咁點算？好似我呢啲咁懶，買咗翻嚟咁耐，都提唔起勁嚇整個蝦皮油。咁於是乎咧，我哋每次獨立咧就浸少少嘅蝦皮啊。咁啊，一汁仔攞隻手一汁仔就夠噶啦，唔使多，唔好貪心啊！咁咧事前咧就好似炒蝦米咁樣炒一炒佢，炒乾佢，等佢出咗啲味喺嗰啲油嗰度，咁啊變成咧現成嘅蝦皮油啊！跟住之後嗱，腸粉啦，咁咧呢個我就特登去新都城買嘅，因為我樓下嗰間咧分分鐘買到，之前我都講過好多次噶啦，分分鐘會買到隔夜嘅。咁咧腸粉咧河粉呢啲好抵死嘅，你一放落雪櫃耐咧，佢就會斷嘅，會散嘅。咁所以咧，盡量咧，大家咧就去買嘅咧就係即係新鮮啲嘅啦。嗱，咁啊點樣係為之新鮮咧？就係攞手摸下佢個邊邊，即係攞隻手指篤一篤佢。咁如果佢係室溫狀態嘅話咧，咁即係話咧，至得限度咧係今朝早整嘅。咁啊最好就暖暖地啦，暖暖地即係話啱啱送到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攞隻手指摸一摸佢，咁佢咪擺到即係一盤盤嘅。咁如果你可以伸手摸嘅，咁咪摸咯。咁如果佢唔俾你摸嘅咧，大家拎嗰陣時上手攞隻手托一托佢，有個餘溫或者係室溫狀態唔係凍嘅咧，
咁咧呢個絕對係新鮮嘅腸粉啊，咁咧就比較炒出嚟比較靚啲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材料有啲乜嘢咧？除咗蝦皮之外咧，就蛋一隻。嗱呢個蛋咧就可有可無嘅，點解啊？因為我扮上菜啊嘛，整呢個蛋皮啊嘛。OK， 唔好咩啊？唔好貪心啊！一隻蛋夠噶啦。無論你幾中意食，都要一隻蛋，因為點解咧？等陣間我煎蛋皮嘅時候咧，我同大家解釋點解唔可以用咁多蛋啊。跟住然之後，中意食幾多葱就放幾多葱啦，有幾多葱就放幾多葱啦。嗱，如果冇嘅話咧，咁就梗係可以攞紅葱頭代替或者係洋葱代替啦。但係咧，洋葱同青葱咧，始終都係個味道有分別㗎嚇。咁啊最好有啦。OK， 嗱咁好啦，咁啊我一紮葱用唔晒咧，嗱，跟住然之後我洗完之後咧，我即刻切咗頭，掹咗個尾佢。嗱呢一個咁嘅狀態咧，呢啲葱咧可以擺到後日都仲可以用得翻。咁咧後日咧就可能呢個位咧就會乾晒咁誒，大家搣咗佢啦。咁起碼個葱身用得翻啊嘛。呢個其實有科學原理嘅喎。點解我要切咗頭？點解要去咗尾？反而仲擺得耐啊！如果我成條擺到乜都唔處理嘅話，反而擺唔到耐。知唔知點解啊？大家？因為咧呢個係同呢個係散熱面積同埋吸水面積係有關係嘅。咁如果散熱面積越大嘅話，即係佢流失水分會越快嘅。咁所以咪會乾咯。跟住然之後咧，你如果係嗰個吸水嘅面積越大嘅話咧，佢就越容易爛嘅。咁所以大家嗱一買葱翻嚟，如果你今日用唔晒嘅話咧，咁就麻煩大家咧就好似我咁切頭去尾，咁就可以擺到2日㗎啦。室溫之內擺2日都可以用得翻嘅。OK， 咁當然如果咁嘅狀態咧，你擺落雪櫃嘅話咧，可能仲可以擺多2-3日添，即係就咁啊，就已經可以擺到幾日嘅時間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咧就材料介紹完啦。咁啊嗱，上次粗炒上海粗炒啊，我用剩啲肉絲，今日咧用嚟調味嘅，又係唔好多啊肉類。OK， 咁啊好啦，咁啊醬汁嗱，今一次咧就好簡單啦。我呢個係草菇老抽啦，咁因為未用晒，所以我未用到嗰個悅和嘅老抽啊。嗱，咁咧呢個咧就係用佢嗰個好鬼貴嘅特級醬油生抽。嗱，咁好多人咧就唔識去買咩嘢為之靚嘅豉油嘅，或者靚嘅老抽嘅。睇住我咯喎，哦，睇唔睇到？呢個叫掛杯或者叫掛樽啊，掛杯啊，其實掛杯就啱啲嘅。嗱，你熬佢，睇唔睇到？佢呢部分即刻先頭好透明嘅，而家變成有層醬油嘅色啦。呢個叫掛杯。咁佢越係濃嘅，譬如話老抽嗰啲咧，佢就掛得越犀利嘅。記住啊！嗱，好啦，嗱咁啊，我哋睇下點解我咁長期都用佢咧？老抽，睇唔睇到啊？呢個掛杯咧仲勁啊！所以咧點解我係長期擁躉啊！我用咗幾廿年噶啦，草菇老抽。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蠔油。咁啊，基本上個醬汁嘅組合就係咁多啦。好啦，嗱而家咧我首先擺埋啲嘢先啦。咁嗱呢度咧就即係成日有朋友咧就話我拖長時間嚟做啊。咁但係大家亦都知道，如果睇慣我都知道咧，我係比人哋詳細好多嘅。今日先同朋友講起我呢個問題啊，即係其實幾分鐘嘅影片就多如牛毛啊。咁但係我要做得比人好，好嘅意思就係大家都係覺得我好嘅時候咧，其實我係要做一啲嘢，因為幾分鐘係啊，佢可以基本步驟俾晒你，即係基本嘅組合俾晒你，但係佢冇講清楚一樣嘢，就係細節係點做啊？個時間要幾耐啊？咁變咗咧，人哋嘅嗰個影片咧就幾分鐘，但係你做出嚟就成個鐘頭都做唔到嚇。咁嗱，而家咧我首先我唔講咁多嘢字啊，首先咧我就倒咗啲水佢。嗱，呢蝦皮咧就咁攞凍水浸佢3幾分鐘就得㗎啦。就唔使特別係去用呢個滾水嘅，因為點解咧？蝦皮佢好細隻嘅，咁咧啲蝦皮好細隻咧，咁變咗咧嗱，咁啊跟然之後揸佢啦，嗱啲水就流翻出嚟啦，揸乾佢咯喎，倒咗啲水佢，嗱剩翻呢個蝦皮，咁咧因為蝦皮好細隻嘅，就好容易爛嘅，你用滾水去浸佢嘅話咧，你唔使2分鐘咧，佢就開始散㗎啦。咁為咗要保持個形態咧，等佢出味出得更好咧，所以我就用冷水啊 ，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切腸粉咯喎。
咁嗱，呢度咧我就3個人啊，4個人食啊，咁啊總共買咗15條腸粉。嗱，仲有咧就係、如果佢係新鮮嘅話咧，啲腸粉係唔會黐埋一齊嘅，同埋咧我咁樣撳佢咧有啲彈手嘅感覺㗎嚇。咁呢啲就肯定係新鮮㗎啦。其實我唔想行到咁遠㗎，不過咧真係冇辦法。鬼叫我樓下嗰檔我舐過幾次嘢咩？冇辦法啦，我都想幫襯佢啊，幫襯自己地方嘅街市係咪先？好嗱，跟住之後大概切咧就係1寸至到寸半到啦。嗱，哇！呢個腸粉好有韌啊，好有韌勁啊！嗱，咁啊幾條搭埋一齊嚇，咁就方便切啦。咁同埋咧，佢靚嘅腸粉咧，係條與條之間咧係唔會黐埋一齊嘅。OK。嗱，咁咧如果係寸半到嘅話咧，就剛剛好咧，就落3刀就切斷晒成條腸粉噶啦。哇！呢啲朋友仔可能會問：哇，Leo你又煮咁大鑊啊？唔係啦，呢次咧嗱，俾個 bonus 俾大家嚇。咁咧我就煮炒兩個版本嘅，一個辣一個唔辣嚇。咁啊，因為我屋企中意食辣啊嘛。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好多觀眾咧食唔到辣嘅。咁所以咧，我就雖然係咁大份啊，咁但係咧我就買即係就做2份出嚟啦，分別做啦。咁啊2個唔同嘅版本啦，唔同嘅味道啦。OK，嗱好啦，先頭有一個好重要嘅原材料冇介紹嘅係乜嘢咧？呢個水入邊嘅，我而家浸緊。嗱，大家咧，我又成日咧反轉個篩嚇，咁樣冚住佢嘅。唔係扮神秘啊，係咁樣咧，係有效可以防止嗰啲芽菜我沖水嘅時候咧，佢會即係浮面，跟住之後咧就全部走晒出嚟啊！咁啊，芽菜梗係好多人嘅至愛啦，亦都係炒腸粉吸引人嘅地方之一啊！咁當然，如果大家豪華啲嘅，可以落當佢乾炒鵝咁炒啦，就落洋葱啊！好啦，嗱咁啊，搞掂咯喎！嗱，有陣時候咧，大家見到咧，我刮砧板其實唔係刮砧板嘅，雖然有聲啊，我主要就係想即係撥走啲水啊，咁啊，所以大家咧就即係要因地制宜，要識得去做咯，就唔係話下下都係刮砧板嘅。好嗱，咁啊搞掂啦，咁我而家開始做嘢咯喎，咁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啊，好，跟住然之後開鑊先。咁啊！大家聽到啲背景聲咧，就係因為我哋層樓嗰條水喉好似有啲問題，個水壓，所以咧成日都好似咩咁啊！好似有啲鬼叫咁嘅聲啊！好嗱，咁我而家咧就開鑊啦，開火啦，跟住然之後我喺開火燒鑊嘅期間，記住啊，想唔黐體，想炒得靚，一定要係乜嘢啊？要背口訣啊嚇！記住啊！跟住嗱，而家咧我燒緊鑊嘅時候咧。我咧就會係打蛋啦，蛋咧就乜嘢都唔使放，就咁一隻蛋 ，OK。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個背景聲啊，即係我唔係 studio 啊，我真係實戰緊㗎，我屋企嚟嘅呢度。嗱，咁啊，發蛋發好咗啦。咁啊，由得嗰隻鑊燒啦，燒到咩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跟住開始炒嘢或者煎嘢，煎嘢就收細火，炒嘢就繼續大火，走油都係繼續大火。記住啊，呢個口訣咧，先至係可以確保你咧係成個過程唔會黐鑊嘅唯一嘅途徑啊！鑊雖然靚喎，梗係好緊要啦，但我人生當中我只有一次我買嗰隻鑊就用到我把鬼火啊！仲要係佢話係鈦鑊添，鈦式啊，即係鈦金屬啊！好啦，咁啊落油啦。咁啊嗱，其實咧煎蛋皮咧就唔適宜落咁多油嘅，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
滑鑊先啦，因為滑鑊係好緊要嘅。好啦，嗱，而家繼續燒啊，想嗰啲蛋皮煎得靚啊，一定要咁做好。跟住之後將多餘嘅油分倒翻晒出嚟，跟住之後繼續好，跟住之後收細火咯喎，降一降溫。好，呢個時候咧，嗱，由得佢啊，唔好理佢。嗱，咁樣我啷佢咧，嗰啲蛋咧就可以可以流到周圍都係。大家睇唔睇到啊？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唔好理佢啊，繼續燒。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就加少少油，點解咧？等佢容易啲離鑊啊！嗱，我一加少少油，睇唔睇到啊？我喐都唔使喐噶，個蛋自己好自由咁好自由咁喺嗰隻鑊嗰度喺度擺游水啊！咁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聞到啲蛋香啦，即係佢底有窿啦，開始有焦啦，咁咧嗱，睇唔睇到 ？OK， 咁啊煎到另外一邊。嗱，盡量咧就煎香佢，煎得佢乾啲，咁咧我哋呢個蛋皮咧就會非常非常之靚噶啦。哎呀 ，sorry 啊 ，sorry， 懶醒啊！嗱，點解咧？我成日話要攞嘢去，即係要去幫助佢去拋鑊，就係咁啦。咁樣嘅拋鑊咧就靚好多嘅。嗱，咁咧大家睇到嘅，我呢個蛋皮咧就好薄嘅，一隻蛋就夠噶啦。如果咧大家俾得蛋多咧，即係你填充啊嗰隻鑊個周圍咧填充，佢厚有個厚度喺度咧，你煎個蛋皮就唔靚嘅。點解？有啲人煎蛋皮即係切出嚟好核突咧？點解有啲人咧就咁靚咧？個原因就喺呢一度啦。OK， 介紹下先。貴4倍嘅膠夾，意大利品牌，我就睇下可唔可以用到10年8年啦。好嗱，咁啊跟住之後，嗱，而家個蛋皮要煎到咁樣金黃色，咁就好靚啦。OK， 所以點解咧？佢煎熟咗之後，我都繼續煎佢，就係咁解啦。咁樣咧就可以確保佢咧嗰啲水分全部流翻晒出嚟，咁咧就可以咧係等陣間我哋切蛋皮嘅時候就會切得好靚嘅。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油唔需要多噶，我先頭之所以中間落油咧，係因為我想佢即係幫助佢起鑊底咋，明唔明？嗱，咁而家咧佢吸晒啲油啦，咁我點樣熬佢都唔喐嘅。咁啊，嗱呢一邊咧。而家呢度面頭咧就已經夠晒金香啦，而家咧我就輪到下邊嗰度，咁我呢個時候我就要用鼻去聞啊，聞佢到底出唔出蛋香？佢一出到蛋香，即係證明佢夠燶啦，明唔明啊？咁又可以防止嗰啲蛋咧就剛剛好，即係之餘咧就可以防止佢過燶啊！用個鼻聞 ，OK？ 你眼睇唔到嘅，因為佢喺底啊嘛。咁咧，我隻耳咧就聽到佢稍為有啲吱吱聲啦。咁有吱吱聲咧，即係話咧未得啦。嗱，而家我聞到啦，得啦，收細火先。跟住之後攞隻大碟啊，去裝起佢。嗱，大家睇唔睇到個蛋皮？睇唔睇到個吊起嗰部分好輕盈嘅？所以咧，要整蛋皮咧。唔使，即係唔使咁咩啊？唔使咁多蛋啊！而家開翻火，繼續燒喎。咁我做咩咧？咁啊，梗係開始整蝦油啦，同埋咧，我順便蝦油之餘咧，我順便同啲肉咧就走油啦。OK。咁啊，繼續燒鑊啊！嗱，雖然佢之前有油咋，但係我依然要燒鑊。嗱，而家見煙啦。咁呢次咧就唔使咁大煙嘅。OK。咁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
呢個所有嘅蝦皮。咁我未介紹啊，呢個蝦皮咧叫舟山蝦皮。咁基本上咧，去到街市羊油鋪咧就有兩種蝦皮賣嘅，一種咧就日本嘅櫻花蝦皮，另一種咧就係而家我用緊嘅叫做舟山蝦皮。既然我哋係做中菜嘅話，咁啊自然梗係用翻舟山啦。咁啊舟山係咩地方咧？舟山就係喺台灣以北啊，杭州以東嘅一個海島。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嗰啲蝦皮咧就好快乾身嘅，因為佢好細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肉碎擺埋落去啦。但係肉絲啊，呢個係我上一條片炒呢個係上海粗炒啊，用剩嘅嗱，見到咧佢好燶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係離一離鑊啦。嗱，大家見到我燒鑊燒得靚嘅話，大家睇到個底係咪冇嘢啊？係啊，大家要記住啊！咁啊，盡量將嗰啲蝦皮咧就撥翻上嗰啲肉嗰度，咁樣咧就可以防止佢繼續燶啦嚇。大家睇唔睇到？我單手去拋鑊嘅時候就好困難嘅，但係我攞呢個隻鉗去幫助佢去推咧，就好簡單，好容易。記住啊！咁好多人就忘記咗右手嘅功能啊，所以點解成日拋鑊拋得唔好又唔好睇，又拋得唔靚，又拋得唔即係失敗拋唔到鑊。呢嘢周圍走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冇用隻右手去攞個鑊鏟或者鉗咧去輔助佢拋鑊啊。好嗱，咁呢個時候得啦。呢肉咧肉絲咧已經係90%以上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擺低。但係記住啊，雖然我哋要留意唔好炒即係唔好炒得過熟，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唔好令到佢過生啊。咁你見到佢表面轉咗色啊，啲豬肉啊，仲要炒多一陣咧，咁佢先會熟嘅。好嗱，呢個時候唔使洗鑊喎。係咪好方便啊？我一樣，我只要我一開頭我嗰個燒鑊嘅口訣背得好嘅話咧，佢就唔會係黐鑊噶啦。咁而家又再燒過咯喎。咁呢個喺燒嘅過程當中咧，我抹一抹個表面啊，咁就可以令到佢咧嗰啲污糟嘢都走埋，咁就更加唔容易黐鑊啦。嗱，咁啊折厚少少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嗰啲鑊屎啊？嗱，咁抹乾淨啦喎。咁啊，如果係驚住佢污糟嘅話咧，咁啊繼續反轉嗰塊紙咧，再抹多次。好，嗱，咁啊乾淨啦，夠晒乾淨啦，連鑊都唔使洗。慳翻好啦，嗱呢個時候咁咧炒腸粉咧，其實咧就落豬油就好啲嘅。落咗豬油之後就好正啦。嗱，而家炒個版本就唔辣嘅先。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閂翻細火啦喎，閂到中火到啦，夠熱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啲腸粉擺落去煎。嗱，佢靚嘅腸粉咧，就即係擺落鑊咧就煎得好靚嘅，就唔會散嘅。但係如果咧一落過雪櫃雪過嘅話咧，咁嗰啲腸粉咧就好容易散嘅。OK。嗱，咁啊，而家係其中嘅一個 order 啦嚇。嗱。睇到咧，如果佢係靚嘅腸粉，就算佢散咗咧，大家睇下，佢都好一塊好完整咁甩出嚟嘅 ，OK。但係如果係隔夜嘅腸粉咧，佢就會呢個時候就會爛噶啦。嗱，咁啊腸粉要煎一煎佢先啦。
嗱，大家睇唔睇到？好自由咁喺隻鑊嗰度啊游水啊！嗱，佢有呢個咁嘅效果咧，大家要記住啊！唔單止係因為隻鑊要靚，仲有就係要背口訣。大家如果淨係以為隻鑊靚就唔使背口訣咧，我話俾你聽，你10次起碼有5次係黐底嘅。呢個我話嘅，因為我都有陣時候，我都喺影片裏邊咧都試過2、3次係黐底嘅。咁我當然啦，我會話俾你聽，我都會老包燒鬚，點解會錯 ？OK， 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就煎咗一邊咯喎。嗱，啲腸粉咧就要係煎到佢嚇，炒河粉都係一樣啊。因為我哋嘅家廚隻鑊咧就唔夠熱嘅，咁我反轉佢啦。嗱，而家大家係咪睇到好似好簡單啊？咦，喂，Leo，你咁樣做，唔係即係同酒樓煎腸粉差唔多？係啊，不過咧，我等陣間嘅動作，等陣間個程序咧，就會同酒樓嘅好唔一樣啦。好啦，嗱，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呢個肉絲擺埋落去，跟住然之後，哇，好多嘅銀芽，好多人中意食嘅。好，開返大火。嗱，咁我呢個咧就肉絲裏邊咧就已經有好多蝦油㗎啦 ，OK。咁啊，呢啲係肉汁嚟嘅，帶少少油啦，咁啊倒少少落去啦，等佢沾一沾嗰啲，掂一掂嗰啲肉汁啦，同埋嗰啲肉汁有蝦米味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落調味料啦，唔使放鹽，乜都唔使，少少蠔油。咁咧一個柯打大概係1茶匙嘅蠔油啦。嗱，點解我要用乙和呢隻生抽咧？因為佢唔鹹嘅。咁啊，1茶匙嘅生抽啦。大概半茶匙到1茶匙嘅老抽，視乎你要求嘅色啦。嗰啲味出嚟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慢慢炒。嗱，大家睇唔睇到我啲腸粉依然保持到好完整嘅好完整嘅一條條啊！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將個葱就掟晒上去啦，掟啲葱上去啦。嗱，咁就炒完啦。一個蝦皮油炒肉絲炒豬腸粉，咁就完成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佢嗱，大家見到我放咗葱之後咧，我就好快咁去，即係好快咁去咩嘅，好快咁去即係起鑊嘅啊，上碟嘅。點解咧？我哋炒粉啊，大份係炒粉咧，想啲粉惹味香咧，我哋只需要係炒出個葱香就夠噶啦。大家要記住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其中一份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擺埋先啦。咁啊，而家我洗一洗鑊啦，我就炒另一個版本啊。咁嗱，一樣啦。攞個呢個竹刷啊，黑就黑咗少少，因為用得耐啊。我都要換個新嘅啦，要。咁用竹刷嘅好處咧，就係佢既可以清潔隻鑊咧，同時間就唔使令到我隻手咧就掂到水啊。咁變咗我隻手就可以保持乾淨啦。嗱，用竹刷洗完隻鑊係咪好乾淨啊？好啦，嗱，呢個燒鑊嘅時候咧，咁我就由得佢啦。跟然之後呢個時候我就做第二樣嘢咯喎。我成日講下個 time management 啊。做乜嘢咧？
梗係切蛋絲啦。大家等我一陣啦，我去用熱水消一消毒先，因為咧都係用嗰把刀啊。咁啊，呢啲係我哋做家廚嘅不得而為之嘅程序啊。嗱，咁啊，大家見到我而家用緊嘅係呢個係熟食砧板啊。用到最後一格啦。嗱，咁啊，大家都見到啊，我哋家廚係點樣慳時間咧？咪就係咁慳時間咯。嗱，大家睇下呢個蛋絲咧，即係呢個蛋皮咧，我哋煎得靚夠燶嘅話咧，夠乾身嘅話咧，咁就切出嚟咧就好靚嘅。嗱，咁啊，首先捲埋佢啦。咁啊，可以切得好薄嘅。哎呀，多水嗰頭熄咗火添，唔好意思啊。嗱，有陣時候我哋就要咁啊，一眼關七啊。嗱，只要把刀夠利嘅話咧，我哋啲蛋皮咧先會切得靚嘅。如果把刀唔夠利嘅話咧，啲蛋皮就會散㗎嚇。好，嗱，俾大家睇下啲蛋皮。嗱，係咪好乾身啊？咁而家大家知道點樣煎蛋皮煎得靚未啊 ？OK， 好，咁啊搞掂啦。我又要抹一抹手先，好油啊！嗱，咁我熄翻細火先，因為呢個比較咩啊？仲有啲時間嗱，咁我而家稍為做埋個樣俾大家睇啦。咁啊，最後尾扮高級啊，落啲自己炒過嘅白芝麻。嗱，一個野味嘅，又高級又賣相嘅呢個係蝦皮油炒呢個河粉啊，唔係炒呢個豬腸粉啊。肉絲豬腸粉咁啊完成啦！呢個係唔辣嘅版本。嗱，辣嘅版本我點解要做俾大家睇咧？因為咧嗰個版本咧係更加野味嘅。如果你食得辣嘅話，但係個做法咧有少少分別啊，所以我先至重複即係耽大家時間啦。OK， 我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好嗱，咁啊見煙咯喎，咁啊炒豬腸粉就落豬油咧就會比較好啲嘅，少少得噶啦，因為咧陣間咧我哋仲要落呢個辣椒油嘅，咁啊落咩辣椒油啊？大家知唔知啊？梗係我愛用嘅呢個蝦米辣椒油啦，大家話係咪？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只要燒鑊燒得夠嘅話咧，咁其實咧就一落鑊就嗰啲腸粉就已經唔黐噶啦，唔使話要煎透佢先唔黐嘅。嗱，大家嚟啊，識喐噶啦，嗰啲腸粉已經。嗱，咁啊先頭見過油啊，嚟啊，大家睇唔睇到？所以記住啊，靚鑊你都要有好武功先得㗎，唔係買咗隻靚鑊咧，你就乜嘢都唔使做，佢就唔黐底㗎啦。嗱，而家我唔黐底咧，就因為咧係歸功於我背足口訣嚇。咁啊，有好多人咧就唔中意油煙嘅，咁啊，但係唔中意油煙當中咧，大家都要知道點解會唔黐底咯。咁所以咧就盡量咧喺佢未有油煙之前，就盡量燒到佢夠高溫啊！嗱，咁一大盤咧，腸粉又好，河粉都好，我哋煎一煎佢先。咁呢一個咧就可以令到咧我哋家廚嘅食味咧可以追得上專業廚房啊嘅唯一途徑。記住啊，煎粉啊，
無論河粉又好、腸粉都好、米粉都好，咁可以令到咧嗰啲鑊氣咧就食咗落去嗰啲腸粉啊、河粉啊同埋米粉嗰度。好，嗱咁啊煎得七七八八噃，撥開佢先，做咩啊？加辣椒油啦，梗係。咁我哋加咩辣椒油咧？梗係佢最登對嘅蝦米辣椒油啦，大家話係咪？嗱，咁啊一個例牌嚟講，落1茶匙就夠㗎啦，好辣㗎呢啲蝦米辣椒油。咁如果大家食唔到辣，但係又想過癮下咧，咁咧大家就可以咧係落少啲咯，1/3茶匙咯。嗱，大家睇下嗰啲辣椒油咧食晒落嗰啲河粉嗰度啦，啊唔係嗰啲豬腸粉嗰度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sorry 啊，搞錯，將咧呢個芽菜放晒落去。大家睇唔睇到嗰隻鑊有鑊氣啊？嗰啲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就放埋呢個肉絲落去。嗱咁咧，大家會有個疑問就話：喂，Leo你明火炒得咁好啫？我話俾你聽，我以前咧去一間餐廳咧，我兼職咧，咁佢就做快餐嘅，我一樣係用電磁爐炒啫嘛，嗰啲平底嗰啲啊，一樣可以炒到鑊氣出嚟。關鍵就係你燒鑊嗰部分啊！記住啊，燒鑊燒得靚咧，你自然咧。你炒乜嘢都好食嘅，咁啊唔好嘥啦！嗱呢個咧，琴晚黑整個泰式肉碎熔岩煎蛋飯，哇！我第一次一餐就俾啲仔女同埋佢朋友嚼晒啲飯，咁啊剩翻少少肉碎，我放埋落去啦。嗱唔好介意啊，因為我呢啲真係實戰環境嚟㗎，屋企嚟啊，所以咧會有啲古靈精怪嘅廚餘咧，我需要去處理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得啦喎。跟住然之後，我哋就落調味啦。1茶匙嘅蠔油啦，跟住生抽1茶匙啦，跟住然之後老抽半茶匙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將嗰啲葱咧，嗱先頭同而家咧就個程序咧就爭咗少少啊，調轉咗嘅，但係咧唔緊要嘅，你記得就得㗎啦。最後尾跟住翻炒，快速翻炒，兜勻佢，哇好香啊！咁咧就要炒出個葱香，咁就基本上就完成㗎啦。記住啊，放咗葱之後咧，我哋只需要咧係炒出個葱香。就唔需要咧，唔需要咧，係一定要炒熟啲葱嘅 ，OK？ 好，搞掂，有葱香啦。另一個版本程序上同個唔辣嘅咧就有少少分別啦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我就我熄咗抽氣先啊，跟住做總結啊。講起總結啊，今日有個觀眾回覆佢話：我最中意咧，你就係總結嗰部分。係啊，即係好多人唔明，以為我即係拖長時間嚟做，實際上咧其實咧就係嗰個總結係好重要嘅，因為會提醒大家有啲咩細節要注意啊。咁呢啲文字上咧一帶而過咧係冇辦法即係做到個效果，我必須要現場講，即係等於老師
去上呢個即係你哋喺班人中心聽老師講課一樣，係咪啊？嗱，咁啊呢個係辣嘅版本啦。等等啊，我揾翻啲葱出嚟先靚少少。好，跟住然之後嗱，將呢個炒好嘅蛋皮放晒上去。嗱，大家睇下我呢個蛋皮啊，哇！老貓燒鬚啊，切到即係呢個師傅有陣時候我真係笑佢話：喂，師傅，乜你咁乸西㗎啲刀工？嗱，呢個咧就辣嘅版本啊。好，嗱，大家睇到我啲蛋皮係咪好乾爽啊？嗱，俾大家睇下，其實兩個嘅賣相咧，嗱呢個咧就辣嘅，呢個就唔辣嘅。其實兩個賣相差唔多嘅，咁啊，同埋咧，大家睇到我係炒得好乾㗎嚇。好，嗱咁咧，開始總結咯喎。睇下先，我做係 sorry 啊，總結之前我都唔記得咗。我自己炒嘅白芝麻，嗱，用白鑊炒嘅，好簡單嘅啫，大家唔需要咧去特別咧去處理嘅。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炒白鑊炒芝麻咧，大家一定要咧係用細火炒啊，慢慢炒。大火嘅話咧，佢就好快燶。同埋咧，你炒到你聞到有芝麻香咧，你就即刻好收火。然之後用個餘溫咧，再繼續炒到佢金黃色少少。如果你見到金黃色先收火，我話俾你聽，保證嗰啲芝麻一定會燶嘅，好似炒花生一樣嘅咋。OK， 好啦，嗱咁啊，而家做總結啦。咁咧嗱，呢一個餸咧，即係炒腸粉，我相信好多人都做過㗎啦。但係我呢個餸嘅特色咧，就係放個蝦皮油落去嘅。咁嗱，我蝦皮油咧就用呢個係舟山嘅蝦皮啊，就唔好以為日本就一定好啊，日本就好靚嘅櫻花蝦皮，咁啊橙色嘅，咁啊貴啲添，咁但係咧反而係平啲嘅舟山蝦皮咧，佢個味道個蝦味更加濃一啲，咁所以咧我哋大家如果要做呢個蝦皮油嘅話咧，就要用平啲嗰隻舟山蝦皮 ，OK， 咁啊大家睇到啦，我起鑊之前咧，我逐樣嘅程序做，我先係同呢個肉絲走油啦，咁喺肉絲走油之前咧，我放咗啲蝦皮落去咧，先爆香咗佢先，就好似炒蝦米咁樣，炒到佢變金黃色啦，我哋再落肉絲落去走油一齊炒 ，OK 得唔得？咁啊炒到呢個肉絲咧90%以上熟咧，我哋先至起鑊跟住然之後炒腸粉啦，炒腸粉大家要記住，我哋一定要煎咗啲腸粉先至去真係去炒。因為咁樣我哋先可以令到嗰個腸粉表面吸收晒啲鑊氣，同時間咧，因為佢嘅熱力咧有種焦焦地嘅感覺。咁咧，豬腸粉之所以咁多人中意食，即係炒豬腸粉咁多人中意食咧，係因為咧呢個豬腸粉咧，我哋煎嘅時候煎到佢表面有少少焦香感，嗰種嘢味咧係無人能敵，亦都無可代替嘅。咁呢個咁嘅過程咧，亦都係我哋家廚唯一可以同呢個專業廚房比肩嘅呢個係技巧嚟嘅。記住我講過好多次噶啦，燒鑊啊！記住啊，燒鑊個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就落料，炒就繼續大火，走油繼續大火，煎嘅話咧，就收翻細火，稍為降一降溫。咁咧期間咧要啷油咧就啷勻隻鑊啊，咁樣可以令到隻鑊咧嗰啲油掛咗喺個鑊邊咧，就個鑊邊都唔會燶嘅。嗱，大家今日睇到啦，係咪啊？我兩樣都好清楚，冇黐底。就 even 係後來我落咁多醬油都冇黐底。呢個咧就係炒河粉、炒米粉、炒腸粉嘅標準嚟嘅，唔黐鑊底。OK， 好啦，跟住然之後。而家個面頭咪有啲好靚好乾身嘅蛋皮係咪啊？記住啊，我哋炒蛋皮唔好貪心，唔好諗住自己中意食蛋皮就猛咁落多嘅蛋。其實落多嘅蛋你係炒唔到靚嘅，煎唔到靚嘅蛋皮出嚟嘅。點解啊？因為你隻鑊個容量有限啊。OK，
所以咧，我哋每一次咧就煎一隻蛋嘅啫。咁點解啊？因為嗱，大家見到我咧一路煎一路啷係咪？咁嗰啲蛋咧就會慢慢向外邊流嘅。咁形成咧就係我個蛋皮點解咁乾爽、咁堅挺啊？個原因同埋咁有彈性啊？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呢隻蛋咧就剛剛好鋪勻晒成隻鑊底咧，就剛剛好係一隻蛋嘅份量嚟嘅。咁樣嗰啲蛋漿咧就會好薄。先至可以煎到靚嘅蛋皮出嚟嘅，得唔得？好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其實都有炒腸粉啊、炒河粉，我都有落蛋皮，但係我嗰陣時係冇乜心機啊，咁啊求鬼奇啊，咁咪見到咧，大家會見到嗰陣時嘅蛋皮我相對係濕一啲同埋厚一啲嘅，咁就冇咁好彈性嘅喎。好啦，因為我蛋皮夠薄啊，咁所以咧我煎出嚟就會乾身啲，得唔得？嗱，煎蛋皮唔使落多油㗎。咁後來大家見到我咧，第一次係咪好多油？燒完隻鑊咁啊，倒翻啲油落去，咁啊呢個動作就叫滑鑊，主要就係令到咧嗰啲即係個材料咧煎蛋咧就更加容易一啲，冇咁容易黐底咁解嘅啫。OK，咁呢個滑鑊咧係炒粉麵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技巧嚟嘅。OK，好啦，跟住之後煎蛋皮，你點樣可以煎到佢有嗰種風味咧？就要煎到佢夠甘香。呢個時候我哋就要用鼻去聞啦，就唔係用眼去睇，因為個底你睇唔到噶嘛。咁咧，我哋聞到個蛋香，再等大概係3幾秒咧，咁反轉佢咧就有好香嘅蛋香喺度噶啦。咁如果反轉之後都見到，咦喂，佢嗰個即係燶嗰個效果咧唔係咁滿意喎，咁你咪煎完一面之後再煎，再翻佢再煎多次咯，明唔明白？咁咧就可以令到啲油咧就揮發晒，佢足夠。嗰啲水分都揮發晒嘅時候咧，我哋整出嚟嘅蛋絲咧先至夠挺身、夠彈口嘅。咁但係同時間咧係好惹味嘅。OK， 得唔得？嗱，咁啊基本上炒腸粉真係好簡單㗎咋。不過咧，因為我識做啊嘛，所以咪簡單咯。OK， 得唔得？嗱，咁我又唔講咁多啦。唉，Leo，你又一條片咧，一條影片咧就做咗幾多啊？哇，成個鐘頭喎！係啊，因為我由冇變有啊嘛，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其實炒呢個咧好簡單嘅啫，十分8分鐘就有得食噶啦嚇。咁啊，主要就係因為我要講嘢，我要同大家去解釋呢啲細節，同埋俾大家睇清楚啲細節。咁呢個係 real time 嚟嘅嚇，好嘢食真係要用時間㗎。大家真係唔好再幻想幾分鐘嘅嘢你可以學到啲乜嘢，冇意思嘅，因為咧。你幾分鐘係啊睇得好過癮，但係你做嘅時候你發覺好大問題嘅，因為好多細節你都唔知。譬如話我煎蛋皮點解我可以咁煎啊？譬如話煎腸粉，原來要煎腸粉先可以炒㗎，咁點煎啊？又唔知，係咪啊？好冇？咁啊唔阻大家啦。咁啊我而家已經係口水成口都係啦。咁啊唔講啦，我一家人2個例牌啊，2種風格，2種味道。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啦！多謝大家收看啦，拜拜。